死我個頭！一陣拆翻頂帽出嚟先。都幾全喎。我睇亞馬遜河。喺醫院影下個樹。呢份嗎？咁樣呢份係。你邊度估到會咁樣走入嚟啊？係咯，而家上線時間好。係啊。係好犀利，去咗美國亞馬遜。去咗美國亞馬遜河。幾好睇喎又。邊方啊？煎雞咁樣。係咯，唔好影我唔該。我 Kevin 一張影唔影？定個面過嚟就得㗎。好似好驚㗎喎，你小生意啊！偉大差唔多啦，哇！好似好戰戰兢兢咁樣。係嘛？真係有喎。我影一張相。我呢個係馬遜。亞馬遜森林。啊，OK。我覺得呢度睇唔嗰日我哋上船就行呢度咧，跟住諗唔係咁嘅地方㗎嘛，係咪？你睇到個碼頭仲好笑啊！真係㗎？嗱，呢個就碼頭啦，啊？係咪啊？搞笑啊！你係覺得係好偏嗰啲咧地方？呢個就係碼頭，唔係啩？應該係碼頭嚟㗎。啊，OK。知唔到啊！知唔到係亞馬遜。咁都唔影碼頭？喂，碼頭啊，已經冇呢個亞馬遜河邊喎，而家拉完線。OK 嚟啦喎，幾個碼頭？呢個碼頭啊，冇啦。碼頭。有冇拍碼頭嘅呢啲？係咪拍嗰個碼頭啊？我係捉實一齊㗎。啊！有呢隻大船喺度，嗰日我哋仲以為坐嗰隻大船添。哦，係咯。幾開心啊！原來今日就唔使學過。唔係啩？我坐一隻安全。呢度啊，係嘛？係啊，呢個安全。有 BB 嘅就係。